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世紀21奇豐物業顧問何編儀，今日嚟到我身後邊啦，帶大家睇一個名城二期732尺3房有儲物室嘅單位。咁好多客戶都會講二期其實好遠，咁其實二期咧同3期之間，其實我諗個步行咧爭咗8至10分鐘。咁但係相對嚟講，二期咧佢尺價係會比較平少少啦。咁同埋佢個寧靜度亦都係會高啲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帶大家上去睇個單位啊！入到單位呢，我哋先去左手邊先睇一睇客廁。咁呢個客廁呢係明廁設計，咁就有窗啦。咁再嚟到我嘅右手邊就會有個儲物室。呢個單位嘅特色呢就係有儲物室嘅。咁再行前少少，我嘅右手邊呢就會廚房。咁廚房基本上擺得晒雪櫃、洗衣機啊、小家電，空間感都足夠嘅。咁再嚟到呢就客廳同飯廳設計啦。咁客廳飯廳呢，呢個積呢個特別之處就係完全冇走廊位嘅。佢主人房就會喺我嘅左手邊，咁而右手邊就會有2間房啦。咁景觀呢，由於呢個單位非常之高層啊，咁景觀一定係好開揚同埋好光猛嘅。咁我哋先睇咗2間細房先。咁右手邊呢就會有2間細房啦。咁屋主呢其實已經係簡單做咗一啲櫃、床。咁基本上如果新買家再買入嚟呢，唔需要太多裝修就可以住得噶啦。咁另外仲有一間細房啦。咁為咗增加空間感呢，屋主就將個床呢擺咗上窗台，咁就令到間房呢就好用啲。咁而中間呢亦都有一個工作平台啦。咁呢個工作平台呢，景觀都好開揚嘅。咁如果開咗佢之後呢，全屋嘅對流都好勁嘅，好好風噶。咁我哋嚟到就睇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，屋主就做咗3邊落床。咁就書台就擺咗上窗台上邊啦。咁呢度就做咗個小嘅衣帽間。咁再行前少少呢，就會係廁所啦。咁廁所都係明廁設計嘅。咁即係換言之講，呢個單位2個廁所都係有窗嘅。咁而家啲單位好少噶啦。咁再俾多次你睇個景觀。咁啊，成間屋非常之光猛啦，咁同埋亦都冇走廊位嘅。今日咧為大家介紹嘅樓盤咧就去到呢度，咁單位咧就有鎖匙嘅，有興趣嘅你哋隨時聯絡我。